艾隻係中國古老嘅醫療方法之一，其實係一個好容易嘅係保健方法，係好多人都可以好容易學得到。我哋作為做一個老人家或者邁向老人家嗰陣時咧，保健係一個好重要嘅嘢要留意。艾隻有咩好處咧？孔夫子係啊，孔子啊，佢就講啊，人要無病自艾，即係當我冇病嗰陣時咧，你要艾救佢。孟子就講7年之病，尋3年之艾，即係話如果你有啲病咗7年，厭悶嗰啲咧，你係可以用啲3年嘅陳艾嚟到醫好。嗱，我哋聽講咧，孔子同孟子都係教之乎者也啫，原來佢哋兩個都係好識保健嘅。點解咁重要咧？因為艾條自己本身好似呢啲啦，佢本身咧係屬於係陽或者溫嘅係藥物，佢最緊要可以咧就係驅寒同埋濕。人如果係有寒氣同埋濕氣，一寒氣你就會傷風感冒，濕氣你就會係腸胃消化唔好。傷風感冒同埋腸胃消化唔好，你都將會大件事。因此用艾隻嘅方法係可以去驅寒去濕。嗱，喺呢一樣嘢入邊咧，亦都以前有一個醫生叫孫思邈，係一個養生嘅大家嚟嘅。佢話講，如果人咧經常自艾咧，雖未至可以長命百歲，話千祈唔好咁長命百歲，亦都可以咧久不侵病嘅，身體可以健康嘅。咁另外咧，亦都要講啊，30而艾。點解要30而艾咧？係因為我哋到30歲之後咧，我開始人嘅陽氣就會慢慢少，慢慢少嘅時候，你就需要用艾嚟到係補充翻嘅陽氣啦。所以咧，以前亦都有講係30而艾。特別如果我哋揾到老年人家膝頭哥痛、背脊寒凍，或者好多人就喺冷氣房上面頭殼頂嗰個嘅係冷氣出風口就吹落你呢度，吹到頭殼頂，你成日覺得凍寒流鼻水，你就需要艾隻啦。艾隻係可以醫好多種病嘅，不過如果你熱病嘅話，係唔可以艾。記住，艾係醫去寒同埋濕。如果你已經熱咧，咩叫熱咧？流鼻血啊，口乾鼻興啊，甚至乎直情即係一內臟出血啊，咁嗰啲就唔係好適宜啦。我哋現在同大家講嘅艾嘅方法咧，都係一個係保健方法，我唔會同你講醫療方法，因為醫療方法嘅話係需要一個係其他專有嘅醫師去幫你做，你係需要係特別知道好多經絡嘅位嘅。咁我而家只係做咧就係呢個保健方法。保健方法咩咧？就即係好似你而家跳體操咁，1、2、1、2、1、2，呢個都係保健嘅方法。即係如果你真正要去矯正你自己啲骨骼等等樣嘢嗰啲咧，咁你要揾即係骨骼嘅正形師啦，你就唔可以自己喐嚟喐去啦。咁啊，嗱，一般艾嘅情況之中咧，我哋最重要嘅就係艾條。艾條咧，現在市面上面靚嘅艾條咧，真正話俾你知，唔係好多。我而家呢隻艾條係叫做金絲艾，你現在聞唔到個味㗎。如果你真係買咗之後，你翻聞下，你會知道。呢個金絲艾咧已經係5年啦。咁出邊有啲艾條係咩咧？就唔係真係用艾葉喎，用粟米葉。咁即使係用頭髮加水加鹽就溝咗豉油啦。咁嗰啲唔係豉油嘅話，你自然就唔可以嚟蒸魚。艾你都會冇功效。金絲艾嘅重點在咩咧？佢係好多叫安油精。安油精咧，我哋點知道啊？我哋呢一批嘅艾咧，係由陳瑞燕教授喺呢個中文大學方面，陳瑞燕教授佢係幫我哋去國內揾嘅。咁佢已經揾咗一個呢批艾，數量唔係好多，幾千支嘅啫。
咁咧就係攞去咧，呢個係香港的化驗報告所度化驗過，證明佢係冇雜質，係只係得有足夠嘅氨油成分。如果唔係嘅話，你真係嘥 gas 捱眼瞓，不如你揾碌杉燒咗佢當柴。barbecue 嗰陣時嗌下算數啦，不過嗰陣時唔係嗌啦，嗰陣時燒雞翼。嗱，嗌嘅情況之中，我哋整個 set up 咧就要好似咁樣樣嘅嗌，幾多嘢搞㗎？因為嗌始終係有火，所以記住一定要有水喺度，以防要滅火。第二有個鐵兜，咁鐵兜點做咩咧？嗌咗之後，如果有陣時隻手等咗喺度嘅，唔好留邊等咯，咁會焫燶啲嘢咯。等呢度嘅咪乾乾淨淨咯。當然仲有打火機，我要把鉸剪，係要有嗰個 cutter， 仲有一個係艾盒。嗱，呢個艾盒咧，亦都係陳瑞燕教授特別揾翻嚟，係好特殊嘅。呢度入邊呢一塊灰色嘅係叫活性炭，一嗌嘅時咧係自不免會係出咗一啲嘅係煙嘅。咁如果你一般嘅係寫字樓入邊出煙嘅話，分分鐘會火燭啦，係咪啊？佢以為，咁我灑水落嚟就唔好啦。因為如果咁樣整好咗之後咧，就將啲煙咧焗咗喺入邊，而活性炭就吸咗啲煙。咁喺呢度咧係有咁樣嘅情況。嗱，你等咗落去之後，你就會喺呢度咧就係綁住隻腳度，等佢隔住佢熱嚟到嗌啦。如果佢熱得滯，你就會用兩塊嗱，將呢塊等埋上嚟呢度。咁樣樣，咁你咪兩塊咯，咁咪隔熱少少咯，仲熱啲喎，唔緊要，所以點解穩定一啲嘅係 towel paper 夾喺呢一度或者夾喺中間，咁你隔多幾層咪得咯，係咪啊？因為最主要有一樣嘢，嗌隻嘅時之中咧係會產生熱力，每人嘅皮膚所抵受嘅熱力係不一樣嘅，千祈唔好自己嗌燶咗，嗌到起水泡，未紅係得嘅，燶咗起水泡就係做錯咗，呢個叫隻傷。咁呢個咧係需要揾醫生去處理，或者自己真正好好處理啦。嗱，我哋點解要有兩杯水咧？因為嗌隻係會出熱，所以嗌之前飲啖水，嗌完之後飲杯水。另外一杯水要做咩啊？救火就係咁做啦。嗱，我哋嗌咧可以有兩種方法，一要用圓條嗌，點着佢喺度咁樣呢咁嗌。咁我試做個示範表演。嗱，你哋又打火機啦，捱咗佢啦。嗱，燒咗之後，你見到有煙啦，好簡單，喐下佢，即係捧佢咧，就係等佢咧係快啲去燃燒，着咗。嗱，着咗之後咧，咁就可以去邊個穴位度咧，就喺度嗌佢啦。呢啲咁樣樣都可以做嘅。嗱，真係有煙出㗎，係咪啊？有煙出㗎。咁你要點做啊？嗱，做嘅時將，譬如呢個穴位係合谷嘅，都可以做㗎。你就低啲、高啲、低啲、高啲、高啲，就唔好固定一定位。一固定一個位咧，你就好容易會辣燶咗佢啦。當然啦，做嘅時唔好瞌眼瞓，瞌眼瞓篤，咁就係辣傷啦。另外你一樣時，你話咦，我驚住我唔得喎，好簡單。譬如呢個位穩定喺度，呢隻手夾住呢度，嗱咁嘅時之中咧，你就由於隻手，如果咁等咧，你就會好攰嘅。你貼住呢度，你就會咁做啦。甚至乎你攞隻手晾喺啲嘢度固定地，咁樣做，咁你咪變咗呢度容易做得到，唔使有攰咯。你個位置又控制得到咯，係咪啊？嗱，做完啦，咁點做啊？等你呢度，咁啊安全咯。第二樣嘢，我哋可以用個艾盒，艾盒又點做咧？例如呢度啦，我首先剪咗佢少少落嚟，整緊啊嘛。咁啊，剪唔掂喎，唔緊要，用 cutter。好，唔好阻住大家睇，用 cutter。哇，好危險，好危險，好危險，不過唔驚。
係咁樣㗎，見到嘛？嗱，呢度有一個嘢俾你插住佢，呢度嘅嘢整住。咁呢把鉸剪咧比較特殊少少，如果大家買咧，就買呢啲。你啲鉗呢度有個位咧，係啱啱俾你鉗實條牙條嗰度。嗱，咁跟住之後咧，就喺呢個位度拱呢個牙條入去啦。嗱，你話咦，仲係熱嘅喎，仲係着火嘅喎，係啊，咁你咪唔使燒親自己咯。用呢個鉗之後，跟住我哋將呢個嘢，佢有個凹位喺呢個凹位嘅，同對住呢個凹位，記住呢度喎，咁樣咧，我係套落去，擰住佢，咁咪搞掂。我會做法就係、由於正話大家記得呢、個着火點係向呢個位嘅，因此我喺呢個度嘅凹位咧，我係 mark 翻一個位落去，mark 翻一個位落去。咁 mark 翻個位落去在咩咧？就話俾我哋知呢個位係向上，因為當呢個位向上咧，燃燒嘅速度咧比較慢啲啲。呢個位向下嘅時鐘咧，啲火就咁燒上去，燃燒速度咪快咗咯。如果咁向上咧，即使嗰個煙係向上嘅話，即係好似而家睇到啦，呢個向上嘅話，佢燃燒係慢少少嘅。咁向下咧，佢燃燒就會快啲啲㗎啦。火向上啊嘛，所以你咁樣吸住佢，擰住嗱，我哋會咁做。咁呢個盒當然你可以點做咧？你手如果夠熱嘅，帶定勞工手咪帶定嘅，你可以喺呢度就咁已經係捱得到啦。咁之但係由於佢整下咧，整個呢個係純銅做嘅話，佢會好熱、好熱、好熱嘅。咁因此我就會將佢揼入嚟呢個套入邊。揼入呢個套上邊，我點揼咧？我係將向上火嗰度係向上揼，因為我唔想佢燒得太快。因為燒得太快嘅時鐘，第一佢好熱，第二好嘥 gas，因為你會咧就等於燒銀紙。我哋用嘅係足夠嘅溫度就得㗎啦。嗱，呢個盒嘅套住係可以有樣嘢嘅，你係將佢咧全個套實佢，冇煙出啦，係咪？咁你睇下佢感覺嘅熱力夠唔夠？唔係好夠喎，即使咧佢燒得唔係好多，你係打開少少佢，咪等個空氣流翻入去，空氣流得入去多，佢燃燒咪快脆咗咯。如果唔係嘅話，嗱，而家你打開咗佢，咪有煙出咯，睇到煙嗎？如果而家咁嘅話咧，就唔使有煙啦。咁我將佢等喺我呢啲要捱嘅位度，等陣我哋就會係有人示範表演，示範者係一個大明星，等陣你會睇到㗎啦，係何許人也，好難請得到佢嚟㗎。好啦，咁我做嘅時鐘咧。大家睇到佢呢度有一個扣，有一個係咩話？呢個俾你一直扣住佢。我而家要示範先啦。咁就係扣住呢一個佢。比較難啲，扣啲，點解咧？因為佢俾你一唔好嘅元氣甩咗出嚟，咁你整住冇問題㗎。嗱，而家整到啦，嗱，咁整到啦，咁扣住，咁扣住有咩好處咧？例如我要整某個位嘅，整住，譬如呢個位我要整下，咁我整住，咁我可以一路做嘢，一路整住咯，係咪啊？就咁多啦。咁例如我整呢度嘅，咁我咪係又咁扣實佢，又咁扣實佢，扣實佢，咁可以行做家務，其他嘢當然唔好去踢波啦，你咪可以喺呢度捱住咯。咁你就慳啲時間啦。咁當然你一定要感覺到佢嘅
過熱嘅話，記得拉快呢一塊上嚟，即係俾佢咧 double layer 雙重隔絕。中醫記住係攞翻一個呢啲嘅係 tissue paper 攝起，我做得大少少啦，攝起中間。咁你屋企攝梗係唔好攝到咁核突啦，攝正啲佢，咁你咪睇到可以又隔到啲熱咯。究竟幾熱，你可以受到幾多，整到幾多樣嘢，你自己決定。好啦，我哋做完啦，攞翻出嚟。咁由於而家呢一個仲未燒完㗎，記住未燒完嘅話，唔好立亂而家揾呢個手摸呢個銅，佢好熱好熱好熱嘅。你唯一件事要做嘅咧，就等佢燒完。當然啦，我個皮硬啲可以頂得住下，我用呢個方法咁整住下，咁樣擰開佢。嗱，大家睇到整個佢會就喺呢一度啦。你會問一個問題：有冇灰啊？有冇灰啊？可以話俾你知，呢隻艾條由於係真正純艾，係冇灰嘅。到時成個燒咗出嚟咧，佢原裝起翻係咁樣喺度嘅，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啲灰燉晒出嚟。咁喺呢點入邊咧，呢個就係好嘅艾同唔好嘅艾嘅分別啦。咁你如果整完之後，佢成個褪翻呢度，到佢燒晒之後，佢成個就好似咁樣係黑掹掹呢度呢個位，成個喺度嘅。咁你就到時就係抌咗佢。燒完之後，你要揾到呢個銅碗入邊咧，銅杯入邊有少少嘅係黃色咗嗰啲安油喺度。咁你點做咧？揾啲番梘水浸住落水嗰度，然之後輕輕抹咗啲安油佢。每次都做，盡量唔好俾啲安油咧整得起度太多，因為整得起度太多嘅話，你日後你會影響到佢嗰個功效性嘅。因為我哋而家係唔係一個抽油煙機，佢係有安油嘅成分。咁你話呢啲嘅煙好唔好咧？咁對於有啲人嚟講，其實你搽好多嘅香薰，其實就係安油，所以呢個比係有凌晨嘅作用。不過唔好煙到隻眼咯，煙到隻眼嘅話，一定唔係好噶啦，係咪啊？咁如果你普通嘅係吸落嚟嘅話，係 OK 噶。屋企有啲蛇蟲鼠蟻都唔驚。因為艾係要可以驅蚊嘅、驅蟲仔嘅。嗱，記住幾時都係，由於我有個鐵兜喺度，好容易做啦。我要特別係要解決佢急熄咗嘅喎，冇問題。咁啊，將啲水揼落去，咁因為我就做俾你睇就咁滴啫，唔係你又咁倒落去噶啦，係咪啊？倒落去之後。好啦，咁佢就熄咗啦。嗱，熄咗之後，唔好以為佢真係熄咗，因為佢喺入邊可以仲係有熱力嘅，因此佢會死灰復燃。如果你唔係全部100%等佢係熄晒火嘅話，所以最好有個鐵兜喺度，有啲水喺度，你唔使理佢，鐵兜燒唔着，乜嘢都唔理佢，等喺度行開。你跟住之後呢、這個，哎呀多咗喎，咪當蚊香咯，解決咗問題咯。好啦，你話我哋要做幾多咧？一支艾條，如果你係喺有風扇、有冷氣等等地方度燒嘅，大約係1粒鐘燒晒。之但係我亦都可以點啊？為咗要抌落呢個桶入邊咧，你就會慳翻啲啦。有陣時唔係你錢唔錢嘅問題。而係呢啲5年嘅係金絲艾咧，數量真係好少好少好少。你可能用完之後下轉都冇㗎。當然啦，陳教授會努力去幫我哋揾呢啲樣嘢。即係人哋啲艾真要等5年啊嘛，所以呢批貨出咗嚟之後，可能另外一個新嘅人佢咪要忍5年咯。我哋要揾另外一個人，佢真正要肯做啲咁嘅靚嘅艾，然
有錢嚟做。呢個世界特別喺國內，5年嘅嘢完全唔賣，真係好嘥錢咯。好多人，所以點解就即刻就賣咗佢？所以你容易揾到一啲咧，1-2年嘅捱，1-2個月嘅捱，佢話俾你知5年、3年、10年，其實呢啲都係呃你。艾條當然你可以自己儲嘅，儲嘅時鐘就等喺乾燥嘅地方。好啦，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唔使做咁多嘢住。我將佢咧就係一條艾條咧，就係喺中間揾支筆畫咗佢，好似咁樣啦，畫咗佢。再跟住到中間畫一畫，再跟住係分鐘。咁於是，我一支艾條咧就有到8個細節。呢8個細節咧，以我嘅經驗，等咗入呢個盒入邊，套埋呢個套咧，大致上可以用到15至20分鐘。咁大家做艾嘅時候，咁你咧一樣係好似正話咁講啦。首先揾把 cutter， 鋸住佢，鋸。我開啲先，俾大家睇到。你呢度係咁鋸。你都得㗎。平時咧得閒嘅就係鋸定晒佢，就係咁樣㗎啦。又鋸多一節出嚟。點樣鋸多一節咧？因為我有啲做啲穴位咧係相對應嘅，例如好似我係足三里，我係可以做左右兩隻腳。你揾2個呢啲盒一齊做，你咪慳咗時間咯，係嘛？咁啊唔使呢個每個都做啦。整完就係咁樣，咁啊套入去嗰度，點着佢，擰翻佢，等翻入袋 ，OK。咁等陣咧，我係揾到記住有一樣嘢，如果你真係要做艾嘅話，做之前飲杯水，分開2杯水啊，或者你揾個大啲水都得，冇所謂，一杯水可以咁用。不過而家喺呢度，我分開2杯水，因為你要等要嘉賓去飲嘅，呢個咧佢係飲1啖或者2啖，跟住做完之後再飲多2啖水，就係咁啦。飲水嘅時鐘冇焗一聲吞咗落去，等呢個口腔度啷下口，因為我盡量稍微補充翻少少水分就夠啦。喺艾嘅過程入邊，我會驅咗濕、驅咗寒。我哋總共艾嘅位會有幾多個咧？係好多個位用艾㗎。如果你醫病嘅話，不過保健嘅位咧，用艾嘅話就一叫做身處喺呢一度。呢個咧就醫你頭下頂，俾啲冷氣吹到咧，哇！就好似傷風感冒鼻塞啦，就呢一度呢個位。呢個位咧喺1938年，日本有一個醫師，因為見到有個地區度啲學生仔細路哥經常咧係呢個係傷風感冒鼻塞嘅，咁因此佢用佢呢度身處呢度艾佢6個月之後，呢批嘅小朋友全部冇感冒。做咗1個月啫，1個月6個月之後全部冇感冒，因為如果做嗰陣時你冇感冒冇用啦，等你做完之後嗰啲抵抗到感冒先得。咁呢樣嘢係俾日本嘅教育廳咧係列為一個係即係重要嘅係例子，就係保健學生嘅係感冒嘅嘢。嗱呢個咧對於屋企如果有小朋友經常有傷風感冒嘅話，或者你自己個人有經常傷風感冒嘅話，都可以捱呢度。不過，如果你做小朋友嘅話，特別要留心，有個皮膚比較暖，唔好咁埋啦，我遠些少，做得密少少，唔好咁熱。特別佢係有陣時唔係好清楚嘅熱，佢話唔到俾你知，1分鐘辣燶咗佢，所以呢個要記住嘅。或者大人有幾熱可以受得到，知道。第2個位我哋應該做嘅就叫神闕，神闕即係我哋肚臍呢個位。點解講肚臍呢個位咧？因為肚臍呢個位咧。原先就係同我哋阿媽嗰度攞營養過嚟嘅，我而家只係講到你睇到啫嘛。咁如果喺呢度補充翻嘅呢個嘅話，我哋氣係可以補翻呢度。你話哇呢度咁都得？係啊，中國醫師係咁講嘅。第2個係叫做關元，關元咩咧？就係肚臍呢一度啦，用你隻手4隻手指掂住肚臍呢個位，
呢個下面呢個位就係叫做關元。記住，好似呢一度4隻手指拍喺呢一度，跟住喐落到去下面呢一度，呢個就係關元。當然係呢度直線啦，冇等咗過嚟呢邊啦，冇等咗過嚟呢度啦，喺個直線落嚟，呢個就叫關元。嗱，我哋做就係身處神闕關元。好啦，我哋仲有2個位要做嘅，呢2個位要做咧，咁我就示範攞高隻腳俾大家睇睇啦。隻手咁等到拍喺度，咁我哋喺無名指呢個位，嗱，你咁揸住呢度無名指呢個位，呢個位就係約落係我哋嘅足三里呢個位，拍喺度，呢個就足三里。咁我做嘅時鐘就好似正話咁講啦，綁住個嘢喺呢度足三里呢度就得啦。嗱，足三里其實係一個好細嘅點嘅啫。好似好細嘅點嘅啫，咁由於呢個嘢，哇，係咪啊？光酥餅咁大冚落嚟嘅，咁實冚到咯。所以你唔需要話真正係咪真正嗰點啊？我哋唔係做針灸，針灸要落得好尖嘅位，針呢度咧，你只要附近就得㗎。另外再做一個位咧，叫就係三陰交。三陰交點做咧？我哋又攞翻嚟呢度，就係我哋有個係腳眼㗎，腳眼㗎。又係用4隻手指拍住腳眼嘅最上嗰個位，嗱，呢個係腳眼嘅內側，正話膝頭嘅外側，腳眼拍住上眼，又係4隻手指點住呢個位，呢個就係我哋嘅三陰交。呢度咧就肝脾腎3個脈絡喺呢度都補得到。呢個特別係婦女界做好多婦科病咧係有用嘅。男人可以唔使做咁多都得，因為男人冇婦科病咁多嘢啊嘛。男人做咩咧？就係足三里係比較好。咁女性都可以做足三里。做足三里有咩好處咧？真正會使到你嘅骨骼嘅腎係會好嘅，關元亦都會使到個丹田嘅元氣會好。咁有咩好處啊？就係你第二時老咗之後，一起身你起到身，你唔會行吉吉，你要換膝頭哥。好多人嘅骨質疏鬆係點解咧？係因為你嘅氣血去唔到嗰度，去唔到嗰度時之中咧，你呢度嘅係啫喱啲膠質就冇咗啦。啫喱膠質冇咗之後，咁你將會點啊？咪骨頭磨骨頭咯，骨頭磨骨頭就磨到可能有生骨刺啊，可能磨損咗啊，你就於是就要話換菠蘿蓋。你換個菠蘿蓋可以捱幾耐咧？3年、5年、7年、10年唔知。之但係如果你能夠喺30歲，或者如果你而家冇30歲啦，咁後生啦，冇問題。40歲、50歲、60歲都好，開始做翻呢一度，係會俾你係補充翻隻腳，等你係可以做得到好。嗱，當然啦，我哋要講咗捱隻之後，咁你當然都要照顧飲食啊，亦都做啲其他嘅啲運動嚟到係幫補下自己身體。即係無論點都好，捱隻喺中國嘅醫學上面一個好簡單、好平庸，好似好平庸，但係其實係一路以嚟係歷朝以嚟都係可有用到嘅。記住，孔夫子講無病自癌，孟子講7年之病尋3年之癌，而我哋而家呢啲係5年嘅金絲眼。亦都係經過咗係驗證嘅。我哋點解要咁做咧？因為我哋覺得中華醫學係有5000年文化歷史，醫好過好多人，補好過好多人。之但係現在好多人唔重視佢，而我哋覺得用翻一個咁簡單嘅方法，你就可以去保健，可以強身。咁你或者會問？哇！我係需要捱幾耐啊？唔需要日日捱嘅。通常咧，喺呢個捱嘅方法入邊，1個月裏頭，你係頭捱10日就得㗎啦。即係每個月入邊捱10日。有啲人咧就係24氣節，每個氣節先至捱，即係1年就捱24次。咁當然啦，如果1年捱14次嘅話咧，你梗係每次要做得時間耐少少啦。如果你做10日嘅話，我自己個人感受就係每個做5分鐘都夠㗎啦。當然你話
話我想做耐啲，好啲等等，個別呢啲膝頭哥忍痛喎。咁有啲咧，你可以做到20或者30分鐘。不過記住係有熱力嘅。你頭嗰10分鐘咧唔係好熱，即係到後面嘅30分鐘咧，有啲皮已經熱咗，再係咁熱嘅話，你可能會辣窿。所以我都係建議就係話5分鐘唞下，5分鐘就唞下，唞下，等佢之後咧，總共做夠30分鐘、20分鐘冇所謂。不過我就覺得大家不妨試試先啦。你可以覺得有冇效，特別係呢個身處位，有啲朋友做咗之後，本來啲鼻水咁樣，做完之後啲鼻水上翻去，係咪真係咁有成效？你可以試下。我今日咧講嘅就係咁多，大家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可以都提出嚟問下嘅。咁當然你就要上我哋網站嚟問啦。等陣嘅嘉賓係邊個咧？等陣先講。